而家我咁樣話俾你知嘅，我講嘅嘢係真嘅，係正確嘅，你信我啦。咁我有說服力，我就會對第一、第二、第三咁樣話俾你知。咁呢個冇問題嘅，正常。如果我哋行緊做議論文，或者你做辯論，辯論係咪最常係咁啊？辯論個目的，我哋係為咗要展示我嘅論述技巧。辯論個目的最終係咩啊？令到聽嘅人覺得我個立場係啱啊嘛。呢個係當你做緊游說、說服嘅時候，你個擺位，當你個目的擺做咁嘅話呢，你擺做我說服你，我係一個 good 嘅選擇啊，作為你要收嘅學生，你就會係咁樣。咁你需要嘅嘢就係咩呢？你就要需要羅列你論點啦，跟住每個論點呢，你又覺得需要證據啦，唔夠證據嘅話就唔夠說服力啦，需要說服力啊嘛。呢一個係論說游說嘅玩法，which 佢幫到我哋嘅，佢幫到我哋建立好清楚，因為你三個 point 你講出嚟，你會好清楚，你自己會好知道。但係喺一個面試嘅時候，如果你真係用呢個做法，要達至你個認為滿意嘅說服力，你覺得你需要幾多時間咯？加埋總共好耐。係啦，即係如果啱先嗰條問題你有三個 point 想講啦，而三個 point 你又要將佢 elaborate 去到你覺得夠 convincing 夠說服力嘅程度，你會要用幾多時間啦？你覺得？OK，你答呢條問題已經要8分鐘。非常之好，OK，你用緊我哋個 builder 嘅 mindset，非常之好。如果我哋用個 builder mindset，我哋係做緊 convincing 呢個 action 嘅時候，而 convince 為我哋嘅藍圖，builder 有一個藍圖噶嘛，知道自己要去邊度嘅。如果係咁，你需要用8分鐘，但係喺一個面對面面試嘅 context，我1對1或者幾個對1啦，唔係你自己一個個人短講喎。咁樣嘅 context 容唔容許你做咁樣嘅8分鐘嘅詳細演說啊？唔容許，正正就係咁啦。而且其實講真，就算容許人哋聽你講8分鐘，都好辛苦啦，係嘛？所以個問題係，我哋要採取一個乜嘢嘅目的？我哋用乜嘢嘅動作去話俾人知？我叫你寫嘅第二幅圖啦，而家我哋眼前見到嘅呢一個呢，走嘅係一個 timeline。如果以作文嚟講，佢係邊種文體嘅？佢邊種文體嘅？屬於邊種文體嘅寫法嚟㗎？係啦，就係邊隻文啦？即係譬如今次考試出邊嘅題型，你會用呢隻？你寫嘅嘢會係咁樣嘅故事。中文佢就係記敘啦，記敘描寫及抒情啦。我哋做緊故事，做緊 storytelling。當做 storytelling 嘅時候呢，個目的就完全唔同啦。如果話你上一個 mind map 嗰個目的呢係說服，係游說 storytelling， 我哋嘅目的係乜嘢啊？點解人要聽故事嘅？近啦，好奇係一樣咩嚟㗎？人嘅本性非常之好，佢係比較接近理性定係感性啊？感性，好好。如果我哋講論説嘅話，你 convince 緊人哋嘅理性定係感性啊？理性，腦袋嘅，邏輯嘅，思維嘅，諗嘢嘅。你用你嘅論説
去到說服人哋個腦。咁固之然係要耐啲啦，因為人用腦嘅時候，你冇咁容易相信嘢㗎嘛，係咪？如果話一個好嘅 story 係會打動到人嘅感性啊嘛，你頭先話好奇係一樣感性嘅嘢。一個好嘅故事除咗令人好奇，仲可以有啲咩㗎？好奇可能係第一步啦。你聽完一個好嘅故事，你會有咩感覺㗎？你會開心啦。開心係一個乜嘢？情感嚟嘅情緒 emotion， 開心好，唔開心好，嬲好，驚好，所有都好 emotion 嚟嘅，係感性方面嘅。你嘅高，我哋嘅講故事嘅時候，一個好嘅故事係會令人有感性上面嘅改變啊嘛。所以講一個好嘅故事個目的係 touch 到人。當你感性上被觸動嘅時候呢，你會容易接受嘢好多嘅。即係話，我哋要令一個人信我哋，最快嘅方法、最有效嘅方法，唔係用理性同佢拗啊。其實你本質上做緊一樣拗嘅嘢㗎。如果你係 convince 嘅話，因為人有自己嗰個思維同埋價值觀，跟住你要用你嘅論點話俾佢聽，你嗰個如果係一啲佢未知道過嘅嘢，你嗰個好過佢，其實你係要說服佢，你係要勝過佢嘅，你要同佢拗到嘅，你要打贏佢嘅理智。基本上，如果你行嗰條路嘅話，你行去佢個腦嗰度。如果你行去佢個情感喺邊度嚟㗎？情感有心。如果你去佢個心嗰度，快好多。你唔需要經過佢啲閘啊，佢嗰啲防禦嗰啲閘門啊，你唔需要經過佢嗰啲 judgment，你直接去到佢個心，佢已經對你留下印象，個心對你有感覺，佢因為你嘅故事泛起咗情感，係乜嘢嘢嘅情感都好，哪怕係佢一種疑惑、一種好奇感覺，有好多種嘅，有人感覺有好多種，疑惑啦、好奇啦、誒、意外啦、驚訝啦。如果你激起咗佢嘅呢啲感情呢，你直達咗佢個心，係快過你去同佢個腦鬥啊，好多嘅。所以當就係時間線咁樣嘅方法去做。點解嘅？OK，非常之好，你知道呢樣嘢。好，而家我想你做一件事。嗱，雖然我頭先同你分別分析咗你嘅兩張圖啦，一個我哋已經知道佢係 from 邊度嚟㗎，亦都係佢去緊邊度㗎。第一張好有論點嘅，非常之好。呢兩張圖都係有用嘅。第一張圖呢係由你個腦想要去對方個腦，咁呢樣嘢我哋要有喺度，唔可以丟失佢，要好清楚。第二張圖呢可以想去佢個心嗰度，而我哋要做嘅呢，其實係兩張圖嘅 combine。因為作為一個好嘅 speaker，一個 smart 嘅 speaker，smart 啊嘛，我哋話你唔可以淨係得感性，感性係個 way 嚟嘅，感性係個 tool 個工具嚟嘅。你要去到對方嘅心，但你嘅出發點不能夠只有你嘅感情，你要加你適當嘅理性落去，去到選擇你最想俾佢睇，你最需要或者我考件事嚟嘅，你係為佢諗嘅，因為佢問你應該我哋有冇講，我應該同你拆解一啲溝通，即係答問題嘅思路，我應該同你拆解一啲，應該會講多少，就係你用個腦嘅時候，
其實你係睇緊對方需要緊啲咩，而你要揀你自己，因為你發生過好多嘢噶嘛，你唔係所有嘢咩嘔晒而家你嘅畢生生平俾佢啦，冇人想知係。其實你亦係為佢着想嘅。我哋要 combine 你嘅理性嗰度去 guide through，記唔記得我哋講過 to speak is to guide， 導遊啊嘛，你做導遊去 guide through 佢經歷你嘅故事，而佢從中會得到你要佢得到嘅嗰個感受，咁佢就可以理解到你個人啦，認識到你個人啦，以你想要嘅方式。我而家想你做一件事呢，就係你望一望你嘅第一幅圖嘅嗰3個 point，然後你再睇下你呢個故事嗰個 timeline。我想你揾位啊，直接喺呢幅圖嗰度揾位加你嗰3個 keyword 落去。佢哋應該喺呢度有立足點嘅，有佢哋嘅存在嘅地方嘅。喺邊度呢？個關係喺邊度？你試下畫落去。你用另一隻 colour 嘅 pen 啦，每一個 keyword 用唔同 colour。我哋用咗，咦少一個？哦，我喺度 atmosphere，OK。好，見到，好，我哋而家將你嘅理性嗰個部分放咗落去啦。好，由邊一個由呢個 timeline 嘅邊一 part 開始有呢個 point 嘅介入啊？咁即係話前面有2嚿嘢係無主孤魂嚟嘅。睇下無主孤魂係咩嚟先。好，而家直接就同我講唔使要跟實啲字嘅，但係你講俾我聽發生咩事啊？嗯，OK，好。而你選擇將你嘅 keyword 放咗喺第3嚿先出現，點解呢？
OK，即是話你覺得第三嚿先至係有助於你去陳述或者讓對方明白你個關係有問題嗰個情形啊嘛，係咪？即係話頭兩嚿唔係啦，或者冇咁直接。OK，佢係背後個 reason。好，咁我哋要問嘅時候就係啦，當我去 edit 啊，我去 edit 我講嘅嘢嘅時候，你點樣判斷邊一啲你要講，邊一啲唔要講，或者邊一啲講多，邊一啲講少？你既然知道你點都要，因為你要帶起呢個 relationship 嗰個問題啊嘛，咁你既然係咁，你點都要講一講你有背後嘅原因，點解你哋會咁樣㗎啦？咁但係你既然知道前面嗰兩嚿，其實佢冇最直接嘅關係啊。亦都 at least，如果我哋話你個 goal 係想去到人哋個心嗰度，呢個重唔重要？呢個係咪最幫你去人哋個心嗰度嘅嘢？唔係。咁嘅話呢，我哋要知道佢就係我哋要講少啲嘅，我哋大過佢。Sorry，講多次。個 reason 大過個 point，咩意思？你講多啲。OK，非常之好。你啱啱個講法呢，亦都點出咗個點。你話就咁齋講，如果前面嗰兩嚿呢，而家第一、第二嚿呢，講緊嘅係一啲，你會點形容？簡單咁樣，簡單咁形容呢兩嚿嘢講緊啲咩？乜嘢嘅事情？俾個 label 佢，咩事情？好簡單，即係發生咩事？個事係咩？OK，俾人屈，俾人屈，係一個正面定負面嘅嘢？負面。諗起正面負面，記唔記得上次同你講過啲咩？咁你照常你諗咯，你新認識嘅人去面試新認識佢，你想俾正面定負面嘅嘢佢睇啊？正面 OK，好簡單。所以我哋啱啱去分析呢前面兩楷嘢嘅時候，我哋會知道佢一方面同你要 arrive 嘅目的地，人哋個心冇直接嘅關係，冇直接嘅幫助。第二，佢個負面嘅東西，我哋想令人情感上面係正面定負面啊？即係 basically，而家你俾緊呢樣嘢，佢係 giving off 一個負面嘅 negative 嘅感覺。你冇理由攞一個 negative 嘅感覺，然後你希望達至到人哋個目的地個心嘅時候會係 positive 㗎？就叫做個 twist 啦，係咪？OK，如果係咁，OK 非常之好，你有 incorporate 到上次我哋學嘅嘢。如果係咁，佢可唔可以係個好大嘅 negative？唔可以，唔可以。OK，所以我哋會控制佢嘅比例，非常之好。已經答緊頭先我哋拋咗出嚟嘅問題，要講啲乜嘢，講幾多？呢一個俾人屈，我哋會知道佢唔係我哋想交代嘅嘢。一嚟佢無關我哋要去嘅地方，二嚟佢係一個 negative 嘅嘢，我哋唔想。所以我哋會用一個 positive 或者我哋形容嘅係中性嘅角度去到 rephrase 咗件事，which is
你已經做得好，你嘅理性會幫助你㗎。Teacher and student relationship，你咪同人哋講話哦，喺舊學校有一個有一個問題就係、老師同埋學生嘅關係唔係咁好。有冇發現啊？當你用理性嘅時候呢，你嘅敘述嘅 narrative 係咩啊？你嘅敘事係啊，好慘。嗯嗯嗯，which 其實你已經做咗，你就算唔使分析激起，你呢三隻顏色字係理性㗎嘛，係咪？三隻顏色字，我問緊嘅係佢個 POV 啊，佢個視覺係由邊度出發㗎？第一人稱定第二人稱定係第三人稱？佢人稱係咩？第二人稱即係你喎，第一人稱係我咯。第事情當中即係我啦，即係第一人稱，即係I點點點點點。第二人稱即係你啊，我哋講 narrative 嘅時候即係説話，即係你點點點點點嚇。你看見了門上的一把鎖匙，你拿着打開了，咁樣我咁樣叫第二人稱。第三人稱就係旁觀者啫嘛，第三者啊嘛。第三人稱即第三者咧，佢點點點點點啊！哈利波特而家喺嗰個碗櫥嗰度醒來，他點點點。咁你望一望你顏色字啊，你係用緊乜嘢 narrative 㗎？你係要喺度，你係第一定第二定第三咯？呢啲呢隻你齋睇呢隻，你用即係你，即係講你點點點點點。第三係而家呢個人呢，就受咗傷啦，好痛苦。新聞報導咪第三人稱咯，傷者而家呢，喺龍和道嗰度呢，接受第三人稱，非常之好，搞得清楚啦。因為我用 teacher and student 去講嘛，其實個 student 係邊個啫？個 student 係你咯，係啊，個 student 就係你。咁但係我哋又唔講我啊，點解你會用我呢個字？咪顯示其實你就係用緊一個理性嘅角度去睇。咁理性嘅角度呢，會帶嚟一啲影響嘅俾我哋。佢帶俾你嘅嘢係 neutral 中性。理性嘅嘢令人覺得係可信㗎嘛。應該係冇偏頗啊，所謂中肯啊。所謂中肯嘅就係理性嘅嘢啦。當你用緊第三人稱去做你嘅 narrative 嘅時候，其實你係 giving off 一個 convincing 嘅。所以我哋一方面要用 storytelling 去人哋個心嗰度。點樣一個打動人哋個心嗰個，我哋再慢慢講。但係首先第一步嘅時候，我哋係要一定係用我哋個理性做 anchor，做我哋個結構啊，嗰條骨啊，有冇發現？你一散亂嘅一條 time 啦，好似流水帳咁樣噶嘛。其實係幾多點咩事，又係第二件事就係乜，第三件事就係乜咁樣樣。其實人哋係睇一條河咁樣流過，你完全唔知睇咩。但係呢條咁樣嘅河中間，我要插一支旗落去，話俾人睇，你就睇呢三支旗啦。Do re mi，首先係藍色，跟住之後就紫色，跟住之後就係黑色。你就幫我睇呢三支旗，係咪一時間你就已經有畫面？你已經知道你要去邊度？
嗰三支旗就係你個理性上你知道你要人哋其實睇到嘅嘢係乜嘢。哦，原來你分析上面你知道，我係因為學習嘅時候嘅氣氛咯，我係因為我嘅求知慾咯，我係因為我嘅同學生同老師嘅關係需要改善，所以我咁樣咯。你知道啊嘛，係啦，咁佢係成為你嘅骨架，佢就幫你喺度定調啦。而定調嘅時候，因為呢一啲嘅理性上面嘅 point 會帶到個說服力喺度俾你。我哋要佢嘅呢樣嘢，但係我哋唔要佢嘅咩啊？我哋唔要佢硬邦邦，我哋又唔要佢咧惹人懷疑，因為你太過話我而家同你度 point 咧，好容易咧惹人懷疑嘅，惹人要分析，因為你同人哋行腦袋啊嘛。佢如果發現緊即係講，佢如果發現你行理性，佢同你行理性咯，佢又開着佢腦袋同你分析啦。如果你唔好俾佢發現，你好似係行一個，我話俾你聽啲嘢啊，我分享一個故事俾你啊。但係當中攝咗一啲我哋用緊話第三人稱，好 neutral 嘅字啊，佢會容易令人接受。去到呢度可唔可以？所以我哋會用呢一個嘅方法去判斷，當有一啲 negative or 我哋唔想咁樣俾人去睇，我哋唔想人哋誤會我哋，但我哋又唔想花長篇大論同人哋講清楚。而呢家唔知好似嗰啲叫咩啊？怨婦啊咁樣同人哋講，我唔係咁嘅，我唔係一個壞學生，嗰陣時其實係佢突然之間我都冇心嘅，我唔係咁嘅喎，因為冇人要聽，你咪一句簡單用好知性、好理性覺得，因為咧可能溝通嘅誤會，全部第三者講嘅，一講到呢啲位嘅時候就用第三者講噶啦，可能溝通嘅誤會啦，或者大家相處上面個關係唔係咁和洽啦，全部用第三者去到講，你就可以 bring out 到嗰啲需要嘅 information，因為你又冇得 skip 咗唔講，突然之間無情情咁樣冇得 skip 咗啲嘢噶嘛，但係你又可以保留到你要講嘅嘢。我諗呢個係你其中一個好 struggle 嘅思維嘢嚟嘅，係咪？因為你硬係有啲好似人會有心虛嘅。你心虛嗰啲位其實就係你唔知點樣講，但係你又不得不講啊嘛，有時或者你驚人哋問到你啊嘛，所以你把握呢個 mindset 咧，你就會知道你點樣去 edit 你講嘅嘢，或者點樣用一個最佳嘅方法去表達。OK，嗱我啱啱我哋做咗第一步嘅啫，我想而家你而家 scan mind map 嘅後半句我哋未睇噶嘛。你而家按照我啱啱同你做嘅嘢，我問咗你嘅問題啊嚇，我打咗呢啲 question mark 喺呢度係啱啱叫你睇嘅，即係話冇點講冇顏色字嗰啲部分，你要問自己呢啲問題，要你睇點樣去處理佢，係你跟呢個 step 做埋呢個 mind map 嘅後半段，你睇下會揾到啲咩出嚟。係，你要問自己呢兩個問題。你講嗰啲部分，你已經有嘢想寫，即係你已經有嘢想改嗎？係啦。Relative to goal，我哋個 goal 係咩啊？
嗯，係啦，即係可以到到人哋個心，係咪 for 個心嘅？簡單啲嚟講，is it for the heart？你要睇，你要真係睇，你覺得係定唔係？你覺得係就係㗎啦，覺得唔係咁點呢？咁樣係啦，去檢查係啦。OK，非常之好，你已經好宏觀咁樣審視咗你個 mind map。咁如果去翻我哋頭先想做嘅嘢，我哋分析咗出嚟，一個最能夠 touch 到你嘅係佢答。如果一個最佳嘅模範答案嘅話，最好答呢兩條問題個答案係會答咗係咩㗎？我哋想個 answer 係咩嘅？Is it for the heart？我哋想個答案係咩？係咯，然後我哋positive or negative，我哋想個答案係咩？要 positive，OK，so 你而家需要嘅係呢樣嘢，然後你而家睇到嘅你係未有呢樣嘢，咁我哋就真係知道我哋要揾咩啦。原來我哋喺呢個故事裏面，我哋想要增添 for a heart 嘅成分，for 你嘅emotion 嘅 touch 嘅，然後第二我哋想增添嘅唔知要到 heart 嗰樣嘢係咩？要 positive 嘅。而你亦都揾到咗啦，喺你嘅故事嘅微決定要 quit 呢間學校嘅時候，再加埋嗰度有冇 keyword 加成㗎？嗰個係咪 check point 嚟㗎？個 keyword 係咩啊？嗰度誒你嘅顏色字係咩啊？最尾後嗰個 learn more，learn more 作為個 point，其實佢亦有情感色彩喎，佢係 positive negative 㗎。exactly 呢個係你嘅 jack point。我哋咁樣揾出嚟啊！我哋咁樣揾出嚟，原來你想 deliver 到俾人睇，或者你最需要、最值得你故事裏面最值得 deliver 俾人睇嘅係呢一個哦，it's for the heart 係咪啊？for the heart 㗎，因為你有改變啊嘛，and it's positive。我哋揾到咗呢樣嘢，而且佢仲要係理性上面嘅一個好 key 嘅 point 添。佢仲要理性上面一個好 key 嘅 point 添。我應該這個 thank you。sorry。咁即係話我哋知道咗你要放大嘅係邊一個 point 咯？講多少少，頭先揾到咗嗰個係咩？OK，所以話其實你有冇發現你成個 timeline 做咗幾多個 step？四六，前面嗰5個原來都唔係你想 highlight 嘅 point。你想 highlight 嘅 point 係第6臨到尾嗰陣先攞出嚟，但係其實佢係你最重要嘅 mind map。咁如果你而家知道咗呢個前設啦，你想唔想 rewrite 你個 mind map？
即係話你縮窄前面嗰5個係咪？Yes，好，非常好。你而家好 focus 去到答嗰個正面嗰樣嘢，好 focus 去到做嗰個 goal，但唔好忘記我哋而家 contest 做緊啲咩？我哋唔係呢個嗰啲叫咩人物小傳。而家係啦，你你答緊嗰個問題係咩？點解你一開頭要講呢餐嘢嘅？我問咗你嗰個問題係咩？Exactly。所以如果你去講我之後做咗啲咩令自己進步嗰個嘢，仲係唔係答緊嗰條問題啊？唔係，佢已經答緊你確實做咗啲咩啦，做咗啲咩 action 啊，係嘛？而你要答嘅其實係仍然 within 嗰個問題就係點解啊嘛。咁但係我哋點樣要捉住嗰個 moment？你其實你去講翻之後發生咩事呢？你仍然係好快咁 move on 咗，你唔係放大緊呢一個 moment。你我哋頭先話，因為呢一個 moment 係最出彩啊嘛，最 jack point 啊嘛，最係你想 deliver。我哋做嘅要係放大，放大即係咩呢？時間上呢個 timeline 咩？時間上嚟講，呢一個 moment 你要拉長佢嚟講，用嘅係咩啊？其實你已經做到咗嘅嘢就係、你前面咪用咗5個 point 去度講一件事嘅。其實你係啦，exactly。所以話點解我叫你想唔想 rewrite 你個 mind map，就係咁樣嘅意思。加嘅話，即係你前提，即係你仍然保留上面嗰5個啊嘛。但其實我哋而家話上面嗰5個都唔需要咁多嘅篇幅啦，所以你會 rewrite，你會 rewrite negative 1-2個得啦，大過佢用你嗰個 third eye 嗰個用第三身用 neutral 嘅去大過，然後拉長去到寫。但係而家你咪要去跑步啦，因為我講埋點樣樣 rewrite，因為我想下堂我哋已經可以 work 到好快。我講埋呢個，你 rewrite 嘅時候呢，其實仍然一樣用翻緊你上面做嘅方法，就係咩呢？你將一個 point 講咗好多噶嘛，即係你巨細無遺喎。你話佢嬲你啦，佢覺得你係嬲佢，你做緊啲咩呢？你寫埋佢內心嗰個 OS 出嚟啊嘛。即係其實如果講敘事呢，你而家個 narrative 呢，你就係 zoom 去咗佢個腦嗰度，佢個腦就係心諗呢個林穎係唔係喺度發我脾氣？跟住你又 zoom 翻出嚟，就去翻個課室嗰度，跟住又講佢點樣樣呢？叫你呢唔好咁樣啦，其實好小事啊咁樣。哇！你其實係1秒間發生嘅事嚟㗎啫嘛，你寫咗幾多行啊？其實你係有呢個能力係嘛？用緊嘅就係乜嘢方法啊？記唔記得上一堂我哋講過？Five senses。Yes, exactly, exactly。你每嗰個一個 moment 嘅事，你點樣拉長嚟寫？就係原來一個 moment 裡面，哪怕係1秒2秒嘅事，佢都有你5個感官嘅 stimulation 喺度發生緊。雖然你未必下下5個，可能你唔係食緊嘢，咁你就唔會有味覺啦。至少都有4個啦。你用呢個 five senses，用呢個記唔記得我哋又上次寫過嘛？1秒鐘。喺比賽嗰個其實可能係最後嗰10秒嘅嚟㗎啫嘛，但對你嚟講點知10秒啊？臨衝刺嗰10秒，哇！簡直係世上最長嘅路啊，係咪？點解？因為你哇又聞到陣城門寒味，又點點樣觀眾嗌你，好多嘢發生緊。你個體感嘅時間長度唔係1秒㗎。你 storytelling 嘅時候，你就係要讓你嗰體感嗰10秒，其實好似有10分鐘咁樣，你要講到出嚟。而我哋又唔係立亂揀一個，唔係下下我哋都要 zoom 咁樣講嘅喎。點解你知你要講嗰個 moment？因為你理性，我哋上面分析晒，知道呢一個係最傻你嘅。It's for the heart and it's positive and it's 答緊個問題啊！因為提多你一個 relevant to the question。
咁樣，所以問呢3條問題。寫咗出嚟嗰啲 part，你應該要發現你寫嘅 part 係答到呢3條問題嘅。呢個係俾你寫嘅時候你去睇翻嘅嘢。OK，我希望我哋下次上堂嘅時候你就寫咗 rewrite 咗新嗰個 mind map，按照呢個咁樣好冇？哦，今個禮拜六唔得係咪？禮拜一都係呢啲時間。即係你唔使跑步。OK，好，咁我哋WhatsApp 再 confirm。你而家 cap 呢個圖啊。OK，5 cents 嗰個有冇啊？呢個不過上堂已經 cap 咗。OK，好啊。咁我希望星期一，因為如果你夾到時間就上埋2個鐘，我補翻今日嗰半個鐘俾你，好唔好啊？OK，好啊。OK，thank you，see you。Thank you。我瞓咗就發現其實我都頂得住。I need a big cat。你做咩事啊？我要去 audition 啊！而家係喎。係啊，我要走啊。Oh my god！我仲留住你添。你幾多點出發啊？差唔多啦，我去廁所踎，我今日係咁餓，我已經食咗整場嘢啦。Oh shit！點解嘅？唔知喎，可能尋日嗰個完咗之後我就。尋日乜嘢完咗？嗰個堂咯。點解嘅？我都唔知喎，但係呢度。你咪冇咩嘢㗎？唔知啊，但係關緊張事關係有啲興奮。你而家好緊張？唔係，又未去到好緊張嘅，但係點都有啲啦。第一次出 audition。第一次出 audition？係啊。我最中意㗎。係啊，好驚！而家搞到我好驚。唔驚，佢好犀利。但係好玩嘅。當我一覺得呢件事好玩咧，我就會覺得冇咁緊張。但係當我一好緊張，覺得佢 audition 我就好緊張。但係我一覺得佢好玩，佢就唔好。你做咩？你 prep 咗咁耐。知道。你講晒俾佢哋聽。知道。希望佢哋唔好 cut 我。我超1分半。超多過1分半定係咩？超多過1分半。嚇？唔理啦，我唔理啦。唔係啊，我心諗好聽嘅咪會留得住咯，唔好聽嘅佢哋咪 cut 咯。Exactly。所以我唔理係咪超1分半。好高興。話説我頭先捉住你，唔俾你走。係啊，你呢度繼續講緊呢隻手就點都有一少少嘅力咁樣。但我又唔可以分神。係啊。因為我臨尾講埋少少，我見到點解已經夠鐘咯，其實我已經。搞笑。我高興。我要去某次再出發。I love you. Give me strength. Give you strength. Hold me tightly. 好醒喎，好聰明。你呢個咩催眠太快啊！我已經暈暈地啦。好醒。哇！我個人 refresh 咗啊！有冇黐線㗎？係咪黐線㗎你？係咪好醒咧而家？係好醒。要高啦 ，my friend。You ready? I'm ready. For Alice. For Alice. 我中意你嗰啲。耶！要高啦。咁我擺翻個 lock 俾你啦。係啊，喺你 ballet 嗰個架嗰度。ballet？你擺鞋嗰個架嗰度。哦，OK。各位，拜拜。拜拜。